大家好，我係最食無雙嘅舒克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小北地鐵站呢邊，同心南路食乜嘢呢？我哋唔再食粵菜，唔再食甜品，我哋今日食新疆菜。咁聽講呢度呢，有一間新疆菜好正宗嘅，叫海維薩爾餐廳。咁呢間餐廳嘅話呢，聽講佢哋呢個馕呢就好好食嘅。馕呢，你哋有冇食過？咁我哋今日嚟食呢個新疆菜呢，就打算係飲翻呢個羊肉湯暖下胃嘅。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個同心南路呢度呢，好似置身喺呢個外國街頭一樣，好多嘅呢個外國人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嚟試一試呢個新疆菜。呢個店家俾嘅茶咧係嘅香茶，跟落去咧入口咧有一陣濃烈嘅桂皮味，有少少嘅薑味同埋胡椒味。咁聽講呢個香茶嘅話咧，係佢哋嗰邊一日要飲3次，而且係拌埋馕一齊飲會比較好嘅。解就係胃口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多啲飲呢個。呢個羊肉串咧食落去咧都唔啱話平同我哋平時食嗰種肥手相間，佢個羊肉串咧係唔似嗰啲羊扒，即係食落去佢嗰啲香味嘅味道咧比較多，但係我覺得我嫌佢咧嗰啲烤得太燶啦，啲香料烤得耐咧會有啲發苦，所以唔推薦大家點樣羊肉串。試下個羊肉湯清緊。我飲落去咧，其實佢度啲菜咧，普遍係偏鹹啲嘅。成個湯睇上去咧係比較溫潤嘅，而且咧表面係有啲油脂相融埋一齊，飲落去咧真係一啖落去好鮮香，而且香得嚟唔滯嘅。據說咧新疆嗰邊嘅羊咧，因為可能生長喺高山之上啦，咁佢嗰邊咧有特殊嘅鹽鹼咧，就減少咗佢哋嗰度嘅羊騷味，咁食起身係比較鮮美嘅。既然食蘭州嗰啲味道唔一樣，呢個就鮮肉鍋。咁大家啱啱喺個鏡頭裏面睇到咧，呢附近都係賣嗰啲新鮮嘅羊肉，所以咧佢呢度食嘅羊肉永遠都係新鮮羊肉，唔存在啲咩冷鮮嘅，所以佢冇嗰種羊騷味，全部都係新鮮嘅草原羊肉，所以呢個唔錯。我哋點呢個油囊，即係咧其實油囊嘅話咧，整油囊咧有四樣嘢，一個就係撈麵和麵嘅款啦，同埋囊針、囊坑同埋囊枕嘅。咁囊針嘅作用係咩？針就好似係嗰啲糖漿咁嘅，上邊有啲針嗰啲，大家睇到。你係睇到上邊呢個囊裏邊咧有啲窿窿嘅咧，呢個就係等佢整餅嗰時咧唔會鼓起身，一個合格嘅囊餅咧就有呢啲。咁你哋食嘅時候咧，你哋攞個囊。呢啲細細粒咁樣放喺度，嗱咁樣搣落去浸住佢，咁樣咧到時浸落去咧浸完佢就方便入口嘅。而且個羊肉湯咧浸咗呢個囊之後咧就同大家講，呢個浸嘅話呢度出邊呢邊咧係比較偏軟嘅，即係裏邊呢度咧就比較偏硬嘅。咁你浸耐咧，呢度係要浸耐啲，就比較軟啲方便入口。個油肉嘅味啊，將斜啲汁咧就撈埋去一齊。建議你哋大家食嘅話就早啲食，如果唔係啲麵咧就好夠多汁。你個味咧，就同平時同我哋食嗰啲紅燒麵嘅味道差唔多嘅。呢個咧牛肉咧都幾大塊，味道都還好。我哋今日點幾個新疆嘅手工酸奶，甜甜酸酸，而且食得出咧，明顯就冇嗰啲奶精嘅，
聽講嘅手工酸奶話，其實有兩個口味可以揀嘅，一個咧就係甜味，一個係酸味。如果大家唔中意食酸味嘅話咧，就建議你哋點甜味，咁樣甜甜酸酸就比較容易入口。特別係你平時食咗啲羊肉串嘅話咧，食呢個就可以解滯嘅。嗱，我哋今次第14期探店咧，又完美結束咗啦。咁今次探嘅呢間海維薩爾餐廳咧，老細係正宗呢個新疆人咧，咁佢哋裝修咧都係嗰種異域嘅風情。佢哋餐廳咧就屬於一個家庭式嘅作坊。咁如果大家想回味翻呢個新疆味道，或者未試過想嚟嘗試嘅話咧，就可以過嚟呢個同心南路寶漢直街邊試一試啦。咁我係舒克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